跟住入翻去啦又，影埋，我想影多去一次，我未撳住。邊係整啲菜嘅食下試下。你話大教，你嗌多佢幾次，唔好俾佢走住。我俾啲菜嘅食。大教咁樣你嗌佢。真係整啲菜俾佢。大教。大家係啦，係啦，嗱冇嘢咯，好精喎。或者食啲菜都好。你企住喺度唔好走，我想影埋佢。我唔知幾時見唔到佢。我試過又等下。唔知幾時見唔到佢。因為洗啲菜可以切碎。唔係洗唔得要浸啊，傻豬。唔係就係洗得㗎啦，洗啊，冇乜農藥嘅而家菜。啊邊個話淨係俾菜心我有菜心。有乜咧就係俾菜心佢咯，俾啲菜，有佢先唔好影住，等佢蒸啲先。你係都係要浸㗎，要㗎。阿邊有舌頭？阿舌頭話要，咁要浸下佢。屙咗啦，燉下影到佢。燉咗啦，屙咗。係啊。屙到就得㗎啦，所以我就話俾啲菜心佢咯。得，我影埋可能㗎先。剁碎嘅，我剁碎啲俾佢。大教，阿爸爸唔過嚟同佢傾下偈啊？有翻埋。冇啊，未仲喺度啊！你嗌下佢啊！係咯，屙咗一篤啦又。係啊，睇住。燉下。屙咗兩篤咯。屙到啦，屙到即係冇嘢咯。